養貓啊、狗啊等等嘅寵物咧，就梗係要打點一下佢嘅糧食啦。咁原來咧，淨係糧食嘅問題咧，都已經好多學問㗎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諗住幫一啲已經飼養緊啦，又或者係準備飼養動物嘅長者咧，就去了解一下寵物嘅秘密啦喎。今日咧再次請到劉 Sir 同我哋分享㗎。Hello，劉 Sir 你好。Hello，你好。其實咧，貓同埋狗嘅糧食咧，佢哋嘅營養上面咧有啲咩唔同嘅咧？嗱，咁首先我哋要了解到咧，貓同狗咧究竟有啲咩分別啦？係。嗱，貓咧就係我哋叫分類嚟講咧，就叫純肉食性動物。咁狗咧就係肉食性動物嚟嘅。嗱，咁呢兩個分別咧就已經非常之大㗎啦。嗱，咁貓嚟講咧，佢個食物裏邊咧係必須要有含有大量嘅動物性蛋白質，咁所以叫肉類純肉食性動物。咁狗咧就會比較少啲嘅。而根據呢個分科嚟計咧，咁嗰啲嘅營養嘅標準咧都有好唔同嘅。咁譬如好似貓咧係需要有牛磺酸喺佢嘅食物裏邊，但係狗唔需要。所以咧，如果咧我哋將呢一個狗糧咧長期俾貓食嘅話咧，咁貓就唔夠牛磺酸。咁啊，如果唔夠牛磺酸咧，隻貓咧係可以嚴重到咧會死亡嘅。咁所以咧，養貓養狗嘅朋友啦、長者都好咧，第一樣嘢我哋要知道，如果你係養貓嘅，必須要買翻貓嘅食物俾佢食。咁養狗嘅，咁你可以買翻狗嘅食物，千祈唔好撈亂，因為兩者撈亂嘅話咧，對貓嚟講咧個傷害會係好大嘅。係啊，唔講真係唔知道喎，即係諗住養貓同埋狗應該係可以食同類嘅嘢啦咁樣。咁貓同埋狗嘅食品方面啦，又有啲咩選擇㗎？嗱，咁其實而家呢個市場又好大嘅，五花八門嘅。嗱，譬如咧最常見亦都用得最耐咧就係乾糧啦。咁我諗大家都知道㗎啦。第二樣嘅就係罐頭糧。咁其實咧新啲嚟講咧喺營養研究裏邊咧，所以有一新嘅食物咧就係叫做凍肉糧。即係咁啊，仲有一種咧叫做咧而家最流行呢幾年咧叫做鮮食包。嗱，咁呢幾種嚟講咧，好坦白嚟講咧，就要睇翻咧嗰個長者或者想飼養寵物嘅人咧，佢究竟邊一個嘅方面咧係幫助到佢哋方便啦。譬如好似乾糧最方便啦，就咁隨傳隨攞隨落咁就食得㗎啦。罐頭就要開。咁但係咧呢個急凍咧，你個雪櫃就一定要雪住佢啦。咁啊，譬如好似鮮食包都係要雪嘅。呢兩種咧就比較麻煩啲。但係如果你講呢一個營養上邊咧，對佢身體嘅保障多啲咧，就係咧後三者啦，就係罐頭呢個凍肉同埋呢一個鮮食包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陣時候貓狗咧都會有一啲嘅下泌尿系統問題，即係常常我嚟講叫做咩咧？結石、尿道結石啦，呢個膀胱結石啦。呢啲嘅問題出現嘅，咁呢啲咧就係同佢嘅飲水量有關。咁咧乾糧呢個水分就非常少嘅，即係如果你靠食乾糧再加佢自己飲水咧，好多時候咧去到後期咧都會有產生呢啲嘅下泌尿系統問題。咁但係罐頭糧啦、凍肉糧啦，同埋呢個鮮食包咧，佢嘅水分咧會高好多。咁啊乾糧好似咧就約莫係5至10% 水分嘅啫。咁但係咧鮮食包呢三種啦其實咧有成60-70% 嘅水分嚟嘅。咁所以咧變咗嘅情況上嚟講咧，呢三種嘅食物咧對貓狗嘅健康咧係會比較保障大啲啦。咁有冇話食啲咩咧係對佢哋好啲咧？咁當然啦，佢哋都係肉食性動物為主嘅。如果佢食物裏邊嘅話咧，係多啲嘅含有動物性嘅食物咧，對佢哋嘅健康會好啲。第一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原來喺營養學嘅研究裏邊咧，肉類裏邊嘅維他命啊、礦物質咧係吸收咧係比植物性嘅食物咧係高好多嘅。因為點解？因為植物性食物裏邊咧其實有好多一啲嘅營養嘅一啲嘅阻礙佢吸收，譬如嘅纖維。草酸啦、植酸呢啲咧，其實係會令到佢嗰個消化同埋吸收咧係難咗嘅。咁所以咧變咗咧喺嗰個嘅物種上邊嘅分類啦，同埋實際上邊嘅腸胃啦，都係食翻肉類多啲嘅，即係動物蛋白質多啲嘅食物咧，對佢哋嘅健康咧就會比較最好噶啦。咁揀貓狗嘅食品嘅時候咧，仲有啲咩需要特別注意㗎？嗱，最需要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因為而家市場太大，好多人養貓養狗嘅。咁其實其中一樣嘢就係咩咧？佢哋會用一啲嘅我哋叫做 sales gimmick 啦，一啲嘅噱頭，就話好有營養嘅。但係嗰啲營養咧，其實唔係嚟自食物噶噃。咁咧嚟自於乜嘢咧？就係人造嘅營養咧，添加落去嘅。咁大家知道啦，最好嘅營養從邊度嚟咧？就係食物。咁但係有好多商人咧，佢哋嘅食物裏邊咧係冇乜營養價值嘅。咁所以咧佢就要添加人造營養。咁啊，通常嚟講咧，你睇佢嗰個標籤後邊都會講啊，佢咪成日有添加維他命 A 啊、B 啊、C 啊、礦物質嘅有呢個咩鉀、鈉、鈣、鎂、鐵、銅、砷。而你見到呢啲越多嘅話咧，
即係話俾你聽咧，佢本身個食物裏邊嘅營養咧就真係越低越少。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嘅時候嘅話咧，就唔值得推介啦。咁反之而咧，如果係冇乜呢啲嘅，就咁係食物食材嘅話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佢俾到足夠營養佢，就係由食材而俾，咁對佢嚟講係最好嘅。哦，咁反而係再天然啲添。冇錯啦。咁有冇話邊一啲係唔食得㗎？嗱，咁好簡單啦，唔食得嘅話，貓狗咧共通就係朱古力。就係第二樣嘢就係話咧，呢一個嘅叫做洋葱同埋蒜頭。嗱咁啊朱古力咧未必老人家即係長者會食啦，但係蒜頭洋葱咧好多陣時候為咗健康，有時都會炒嘅餸嘅時候咧都會加嘅。咁呢個咧就真係要小心啦，因為如果貓狗食咗過量嘅話咧，係好容易會出事，令到佢哋咧會有急性嘅溶血嘅貧血病。咁可能會死亡嘅，所以呢個一定要小心。係啊，有陣時切蒜頭啊、洋葱，有陣時唔覺意跌咗一粒落地下咧，如果貓貓狗狗咧唔覺意食咗嘅話咧，咁真係大件事啊！冇錯啊，冇錯啊，所以一定要好小心。咦，咁佢哋又可唔可以食人食嘅嘢咧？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如果我哋唔落調味劑，即係唔落調味料啊，唔醃佢咧，某程度上都食得嘅。嗱，因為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好多時醃嘢啊。嗰啲咧係好高嘅咩咧鹽分，即係辣啦。而係辣啦，而長者咧，因為佢個味蕾其他嘢好似淡口啲，有陣時會落重啲噶嘛。嗱咁落重啲，佢哋覺得好食啲喎。但係對於貓狗嚟講咧，可能係致命，因為你落嘅鹽係好重。咁同埋一樣嘢就係話咧，我哋要好小心嘅就係話係唔好俾一啲嘅隔夜餸佢哋食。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隔夜咗或者係喺雪櫃裏邊個溫度問題咧，啲細菌滋生噶嘛。咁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咧，因為唔同野外，因為野外啲貓狗咧，佢哋個胃酸濃啲，同埋佢個 pH 低啲，殺菌好啲。但係我哋家養咗嗰啲咧，冇咁強嘅胃酸，所以咧，如果食呢啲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會令到有腸胃病。明白。咁即係其實咧，貓同埋狗啦、動物啦，都係同人一樣啊。即係如果想要健康嘅話咧，就要由飲食做起啦。咁如果貓貓狗狗咧都健康嘅話，我哋呢啲做主人嘅咧都一定會好開心㗎。今日咧多謝晒劉 Sir 咁寶貴嘅分享啊！